時間，我哋繼續接聽聽眾嘅電話啦。下位係蘇生嘅電話，早晨。喂，蘇生你好。蘇生係咪到啊？係。早晨，請講。早晨啊，高生，多謝你。全澳嘅公務員及紀律部隊一定要實行葡國時期嘅退休制度福利形式，3年嘅央積金，4年嘅消費卡。大師馬上補發啊，俾我哋啲老人家，唔好叫我哋等死。咁嗰個阿黃女士啊，嗰日朗讀佢話美帝又話3日收復甲級戰犯普京，佢搞到咁美帝一聽見咧，立即攻打伊朗，嗰啲就係黃女士嘅責任啊！阿秀啊，即時咁嗱，我都唔知你講緊乜，你不如講下你今日打嚟嗰啲話題啦。我啲話題咪講緊咯，係咪？時事嘅話題嘅。你又我用乜？我啲係國際時事嚟噶。繼續講，係。係好啊，知道。咁嗰個頭先咧，你哋又朗讀台灣，唔好咁懶咧。中華人民共和國台灣省。咁我而家又吩咐柯南司長啦，幾個禮拜佢哋冇講，而家又講嗱，你係監控羅崇文啊，唔該你處理，係咪？咁我哋都蘇生應該有誤會，我哋讀嗰個係評論，而且我哋都係即係我哋亦都唔係你所講咁，我哋都係講台灣當局。我唔知道你，我諗係誤會啦。你不如講下其他啦，本地有講一啲本地啦，本地熱話啦。中國基本咧，咁3月3號咧，案件啊，蘇生，或者我哋今日嗰個控煙啦，控煙好，我好尊重你啦。我每日要食2包幾煙啊，但我任何時候我唔會喺街食或者公眾場所。我咧就喺我31樓啊，大陸嗰度，我亭台樓閣，我喺嗰度食。中午晚我食我2包幾噶，但我反對喺街吸煙，害人害己，仲衰過吸毒。吸毒係匿埋食噶嘛？哇！你喺度污染晒啊，係嘛？我唔知邊啲人走落嚟旅遊，日日喺度抌煙頭啊，整到烏哩關都澳門，係嘛？嗱，岑浩輝都食煙噶，但係你自律啊嘛。你見唔見岑浩輝喺街食煙啊？差唔多啦，蘇生時間係咁快嘅高生，係啊，啱啱夠鐘，可能會係。咁我又唔清楚。係啊，多謝你嘅意見啦。我唔清楚佢係點樣知道啊？有冇邊個食唔食煙啦？咁但係我哋今日係講嗰個。不過食得咁多煙都唔係對健康冇嘅，特別食一日食2包真係好多食得，係咪啊？阿宋生係咪？係。不過阿蘇生我都值得尊重，佢都話佢喺公眾地方唔會吸煙啊。咁佢都係我哋都尊重翻佢吸煙嘅權利，係嘛？好，我哋仲有一位吳生早晨。喂，早晨啊，係早晨。